話咁快咧就嚟到大阪之旅嘅最後一日啦。今日咧我就會去京都嗰度參觀清水寺同埋伏見稻荷嘅。最特別嘅咧就係咧，今次我會租和服去參觀呢一啲唔同嘅景點嘅。出發之前梗係要做多啲資料搜集啦。原來呢一間夢館咧係好受歡迎嘅喎。如果兩個人去咧，由頭到尾加埋晒都只不過係6500 yen 啫，圍返起都係200幾蚊港幣就可以租到一日㗎啦。我而家咧就已經身穿和服啦，見到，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個日本嘅僧侶嘅，咧個色嗰個和服嘅色嘅問題啦。因為咧今次租呢套和服咧係灰色啊，又加上落雨，所以好容易就有水點嘅痕跡咯。而家就嚟到呢個伏見稻荷大社啦，呢度就係個門口。我哋見到咧好多唔同嘅旅客咧都已經入去啦，參拜啦。當然咧，呢度最出名就係有呢啲叫做千本鳥居嘅柱喺度啦。咁喺柱上邊咧都會見到有唔同嘅個人名義啊，或者公司去捐款嘅。建立呢一啲鳥居咧，其實就係對神明嘅一個尊敬嚟嘅。伏見稻荷嘅大社啦，咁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祈福用嘅地方嚟嘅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就係俾一啲香油錢落去嘅。伏見稻荷大社咧，其實就係供奉呢一個嘅狐狸嘅，咁你可以見到呢啲牌咧，就係一啲狐狸嘅牌啦，咁好多好搞笑啦，啲人就畫唔同嘅樣俾佢嘅，咁掛翻喺度咧，咁就可以作呢個祈福嘅作用噶啦。咁我而家都去祈一祈福先。咁其實咧喺呢一個伏見稻荷大社入邊咧，有好多唔同嘅神祇係俾人供奉嘅。多數嘅人咧都係會祈求翻生意興隆啦、農作物收成同埋交通安全咁嘅。好啦，下一站就出發去清水寺。嚟到清水寺嘅必到景點就一定係呢個陰雨之步啦。唔少嘅旅客咧都會飲用呢一個嘅泉水嘅。原來咧由左邊起咧係祈求呢一個學問成功啦，中間係戀愛成就，最後就係長壽健康。好啊！我而家咧就係呢個嘅清水寺入面嘅地主神社。咁呢度有個好出名嘅姻緣石。咁據傳咧就係你一邊匿埋眼摸住嚿石，然之後再轉一個圈去另外一邊嘅。咁頭先我都玩咗。咁我哋睇一睇而家有冇人喺度玩緊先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嚿石啦。咁你就一路行啦，一路行啦。嗱，有人玩緊嘅呢個。係啦。有朋友嗌佢幫手，咁你就眯埋眼，一直行，一直行。咁中間呢個呢，就係求姻緣嘅寺廟啦。行，好啦，你就會見到另外一嚿姻緣石啦。就係凌晨嘅5點半啦。今日呢，因為班機呢就比較早嘅，就9點鐘起飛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就已經出發去機場啦。我呢一度去機場嘅時間呢，大概就要45分鐘到啦。為咗唔耽誤啲時間呢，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就已經喺南波站嗰度等埋，咁就會一齊去機場啦。就係咁，今次5日嘅大阪之旅就完成咗啦。得啦。